Hello，早晨啊！早晨各位，今日係呢個放榜嘅大日子喎。冇錯，大家開唔開心咧？咁緊張咧？聽講我哋 sport 都有2位成員。聽講嘅啫。我哋可以等多啲人入嚟先啦。得，我哋點樣講？我哋等啲朋友入嚟。我哋等多啲人入嚟先。呢個 live 真係隨字啦。Hi。 Hello。Hi。 QQ 邊個 Q？ Yo。Hi。我哋花，最大聲。我哋可以花式 say hi 由 Dave 開始先。Dave hi。Marcus。牛牛。Bosco。隊長。Ian Hans。Bye。少偉。OK，我哋啲人差唔多，我哋可以開始啦。 OK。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Sports。哇，好大聲我哋。點解今日開 live？今日係放榜大日子，耶！Bosco 有咩講 Bosco， 今日聽講其實我哋 sport 有2位成員都有放榜喎，係邊兩個？係我，Ian Hans。係我啊。係我啊。係 Dave 啊。你又考啊？我時光倒流。今日心情如何啊？心情幾輕鬆喎。輕鬆就。係有少少遲到，不過 OK 嘅。我係有遲咗少少。你有冇遲啊？我冇遲喎，超級準時喎。你知我今日幾點起身？我今日7點起身啊！但係你哋尋日唔係做咗好嘢咩？我今日陪完大家之後就翻屋企陪自己，之後就瞓唔着咯。其實琴日好緊張，你瞓唔瞓得着？我瞓得着，好眼瞓。我琴日我翻去睇咗一陣波之後啊，唔得頂唔順，好眼瞓就瞓咗覺。不過睇到半場我就走咗，俾翻聽一句。即係你睇到半場瞓咗。睇到半場就直接算啦，唔睇啦，我決定聽日瞓覺。因為瞓得嗰3個鐘，我哋要起身放榜。咁你今朝係咩心情啊？今朝嘅心情就係我覺得我要好舒適咁樣翻學，所以我係決定搭的士翻學。哇！真係好舒適。舒適啊！都啱嘅，最後一考。Marcus 咩心情啊？我覺得可能今日其實今朝早係好攰啊，超級攰啊，係攰到我係所有嘢都好似，因為我就係遲到，其實我都咁，但係所以就我做所有嘢都好急咯，即係勁趕急咁樣起身啊嗰啲，咁所以但係其實最後我心情我係幾開心係出咗呢個成績，即係我自己係同預期差唔多，一樣，同預期差唔多，所以係 very good。好啊，我哋邀請下啲上咗年紀嘅朋友分享下放榜嘅感受啦。我哋由上咗年紀嘅左上角開始。係。 48除2，係邊個？你先啦，50除2先。 50除2。我係其實我今日唔知我今日都好緊張，我唔知點解。都好緊張。係啊，因為咧，琴晚咧，我開 live 嘅時候咧，我有 fans 同我哋講話，佢哋係今日嘅放榜 DSE 考生。之後咧，我琴晚同佢哋傾，即係喺 live 同埋 T 之後傾完之後，我都戥佢哋好緊張。即係我今朝都好早就起咗身咧，一起身聽到差唔多9點喎，咁你喺手機等大家。我話點知冇人同我講，冇人同我講佢哋嘅成績係點。不過唔緊要嘅，佢哋係最後聽收佢哋全部都有報到起身，即係有報到翻少少咁。咁你之前放榜嘅心情係點？仲記唔記得？我之前放榜嘅心情，其實我冇話好緊張，我都係好 chill 住咁樣去咯，即係好同班 friend 好簡單咁一齊食個早餐之後就轉個彎翻學校，即係攞成績入翻屋企。轉個彎。都係 chill。好，我哋照力下一位上咗年紀嘅朋友。48除2。我嗰陣放榜其實我都冇乜特別，因為我都預咗嗱，我有預設過自己成績大概係幾多分啦，但係去到咧就正係我預想最低嘅，跟住咧我周圍去個扣門度，去留位咯。大學有得求唔到唔記得。有啊，係嗰
心，放膽去做唔同嘅嘢啦。有冇人而家好唔開心嘅？今日出咗成績之後，有冇？呢度有冇？喂，即係呢度有冇？呢度幾好啊！其實呢個。咁嗰陣咧，你嗰時放榜嘅心情？好似我嗰陣時，因為我係疫情咧，同埋你應該冇人同我同一年考 DSE，因為我嗰陣時放榜係收 message 㗎，我係喺屋企等收 message 之後咧，係一行信息睇晒嘢，中文攞幾，英文攞幾，數攞幾，其實哇，好恐怖喎！因為其實你如果攞住張紙，你可以逐個成績係出嚟啊，一嘢望晒。要唔係即係咯，嗰陣時好緊張，但係雖然嗰陣時係即係點解佢要用信息咧？我記得係因為唔想大家翻晒學校，可能係即係傳染流感定乜嗰陣時叫咩啊？Covid 啊，流感黐啊，係啊，咁所以就係睇信息啦。但係因為我自己睇，我覺得太緊張，所以我最尾都係翻咗學校，即係都有少少同學一齊翻去咁樣啦。咁最尾個成績係未如理想嘅，咁就我本身 expect 自己係考完 DSE 可能直升大學嘅，但係我最尾係冇得直升大學，我最尾係去咗讀呢個嘅阿蘇嘅 degree 啦。咁但係因為我嗰陣時就好想入翻大學，所以我就好勤力咁讀書，然後我就最尾都係入翻大學嘅。所以就我覺得咁多位今屆嘅 DSE 考生，就算你嘅成績係未如理想，其實都仲有好多出路，因為好似我咁，我一開始都以為自己係死啦，都炒咗成個 DSE 點算咧？但係最尾係有其他方法入翻大學，或者其實你唔入大學，其實你都有好多嘢可以做，所以大家盡咗力就好了。張 Sir 講得好好喎。俾個掌聲。好，隔離。我咧就係、其實我就冇乜印象，即係對於我考試嗰陣時。但係我嗰陣時因為我唔係考 DSE 啦，咁但係咧嗰個出成績嘅方法應該都係差唔多，即係都係俾個 folder 你之後，就裏邊有成績咁樣啦。多謝咁多位。係啊，咁咧當時候我記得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即係都好耐歷史。係好耐歷史啊！呢啲嘢嗰陣時我都考科舉，我記得係。有恐龍嘅。有恐龍。因為咧，因為我就係唯一記得一樣嘢就係我想考得好個科係考唔到高級嘅，即係考唔到高 grade 嘅。但係其他咧其實都即係正常常啦，但係又唔會話特別開心或者唔開心，因為我覺得其實我由考完試嗰刻我已經放開咗，即係我考完試嗰刻，同你一模一樣。即係已經係當自己咁我都盡咗力啦。即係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咁樣諗，就係你考完放低支筆嗰刻，其實你已經冇嘢可以改變，但係你自問係喺嗰一刻你盡咗力嘅話，其實今日嘅成績對你嚟講都已經唔重要嘅，因為如果你今次可以盡力咁考呢個試，咁都代表你之後都可以繼續用呢個精神去揾自己條路咯，同埋即係 keep 住用呢一個毅力去行之後嘅路咯。咁所以就其實今日呢個成績只不過係你呢個階段嘅一個認可，但係佢亦都唔代表住你之後就係攞住呢個成績貼喺個額頭度行咯。即係你可以改變佢，無論你最尾係即係你今日嘅結果無論係好定唔好，我覺得。可以啊，俾你先。我諗我呢幾日都講咗好多次我自己放榜。一次都唔係啊，我喺 YouTube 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因為都見到前日都有啲 fans 同我，即係都有打一啲文俾我，就係覺得佢而家好迷失，所以我都喺前幾日都有同大家分享我嘅放榜經歷。所以就都係啦，其實今日無論個成績如何都好，大家都盡咗力啦，所以我哋繼續重新振作，無論係好定唔好都好，我哋條條大路通羅馬，所以唔使擔心㗎，係咪啊？係。柳暗花明又一村 ，Let's go， 有一成去過，所以大家無論而家心情點都好，都
都明白嘅，大家就慢慢消化，同埋開心嘅開心，唔開心嘅就慢慢消化啦。我哋會捱得過去，聽日會更好，冇錯。好，我哋睇下啲有冇大家分享啲咩留言，有冇講啲咩？而家有冇 DSE 放榜嘅人喺度㗎？好似你哋啱啱問都冇人嚟。DSE 放榜㗎，可唔可以 say 個 hi 咧？今屆嘅 DSE 考生好 high 啊！好怪呢個 Just for Bosco 係咁叫人打人。好似冇。Hi. Anyone today release score from DSE? Me. Anyone? 你哋有冇人問佢哋？你都可以留言。記住 Jupas 要可以改嗰個次序，記住可以喎呢個。係啊，即係大家收成績之後 Jupas 係可以改嗰個 band 即係 band A1、A2、A3嘅次序，所以但係每個人嘅時間都係唔同嘅，所以咧大家記住係啊要改啊，即係大家要，因為我經過呢個有少少學術，即係我上年咧都以為自己，因為以為自己好容易 hit 到個 lower quarter，但係其實原來嗰個今年個 cut off 係難咗，所以大家要有策略咁樣去處理個 Jupas。呢個係好真係好緊要，真係好緊要。大家如果有嗰啲留咗位嗰啲咧，肯定自己有學位嗰啲咧，個 Jupas 就搏，全部都搏最難嗰啲。真係啊！我之前就係冇，所以就可惜咯。我有機會入到個好啲嘅。如果我放榜嘅話係6年班。哇！即係幾多歲嚟㗎？即係放班咯。係而家入中學啊！啱啱入中喎，入中一。加油！加油！你哋都可以問一啲團綜嘅問題，可能都有啲團綜嘅問題，大家都想問。大家有冇人想知今晚有咩睇？定係已經大？佢哋都知。嗰度可唔可以用日文鼓勵下 DSE 考生啊？咁巴啫，啱巴爹。我識啊。好渣啊呢個！嗰啲銀咯。我唔敢講啊！上次講錯咗，我試下先。大丈夫です。大丈夫ですか？今日の成績はどうでも大丈夫です。大丈夫です。はい。大丈夫です。頑張ってわかんない。OK， 咁 Bosco 用韓文，Bosco 用韓文鼓勵下 DSE 嘅考生。Fighting。喂， 여러분 fighting。齊先腳所有。唔係啊，我唔識講韓文㗎。打佢嘅。你唔識啊？加油！加油！加油，思密達！我們所有親愛的同學們，加油！加油！好 Alvin 可唔可以用戴住眼鏡好性感咁樣去鼓勵 DSE 嘅考生？無論點都好，你哋都係最好。想打你。好。牛牛可唔可以用好 man， 好似你平日做完 gym 咁樣嘅 man 嘅 mode 去鼓勵 DSE 嘅考生？好 man 嘅喎。好 man 嘅，做完 gym 嗰隻。做完 gym 嗰隻呢個。等下先。要放榜鼓勵佢。係啦，鼓勵今日放榜嘅考生。無論今日考成點都唔緊要，因為我哋陪住。呢個好似唔係太呢個 man。麻麻地，呢個唔夠熱。呢個做完 gym 2個鐘。單咗。我嚟個 man 啲嘅，再 man 啲嘅，要好 man。嗱，黎志深你讓少少 air time 位俾佢。係嚟啦。今日做完唔係今日做完 gym 添，今日放榜，無論點都好，都係我哋陪住你。呢個太唔好。喂，呢個係呢個唔知嘅大家。呢個之後話俾大家聽。之後話俾大家知。好 ，Dave 可唔可以唱幾句歌嚟到鼓勵 DSE 嘅考生？This time I want。哇！唱咩歌？同學各位周各位。呢個唔好啦，呢個太。打工仔添喎。
點唱啊？我要努力向上，讓朋友互相分享。青年人要努力，有你在體諒，早知但憑我力量，先要堅定我志向。有人話 Ian 可唔可以識水咁樣鼓勵 DSE 考生？感唔感受到？好識水啊！哇！沉默嘅1分鐘。好，嗱我見嗱大家可以問問題，問佢哋嘅問題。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同 Sport 玩下默契遊戲。好，測試下你哋嘅默契。我哋而家出到幾多個月啊？半年。就嚟半年。差唔多半年。好啦，睇下係咪都同 Day One 一樣咁冇默契。嚟啊！好，我哋嗱呢個動作題，你有準備到㗎？而家諗嘅。OK， 動作題。OK， 1、2、3一齊做，代表哥頓嘅表情。1、2、3。表情我可唔可以睇？係完全，你哋 hold 住，望住鏡頭 hold 住。我評分。哥頓合唔合格？呢個合格，呢個合格，呢個60分。我個口大啲嘅。我個口仲係咁啊，但係都合格。佢其實慢慢嚟，唔合格。依家唔合格。你真係擘大口㗎。露出天真笑容喎，係。係咯，天真。佢個天真笑容中文，我嘅天真笑容係。哎呀，林家健啊！你天真到個錘都飛埋嚟。唔係，因為我覺得扮我係關鍵。就係其實你哋都差唔多，一係擘大口，一係就露齒笑咯。但係我嚟笑就爭啲啦。我唔係微笑㗎，咁樣。呢個係咩意思啊？但係我知你扮邊個。OK， 我哋比對下 Ian 同埋哥頓同步進行呢個樣，我哋比對一下。3、2、1。哦！呢個恐怖好多。收貨。你做鬼有潛質。你做。下個潛質咪好，下一題就係 OK， 福利。1、2、3，貓叫。Ian 咁樣唔合群喎，呢個合默契題嚟嘅喎呢個。咩啊？佢係叫出嘅。好，我哋嚟多個啊！嗱，我哋嚟多個1、2、3，狗仔2。我識㗎，成日大家都。OK， 望住鏡頭先，望住先，係啦，望鏡頭，係啦。OK， 好。OK。你哋可唔可以提供啲題目俾我啊？考默契嘅題目。我諗到啦，可唔可以？咁我唔做咯好啊，你唔好做。喎。1、2、3，扮 Dave 喊嘅人。3、2、1。可唔可以每個 hold 住？我覺得 Elvin 幾好喎。哥頓都幾似。呢兩個還好，呢兩個唔夠。唔係，你係有口爆嘅。嗱，我哋逐個扮。好，我哋逐個扮 Dave 喊住講嘢 ，OK？ 我哋逐個我哋唔好扮 Dave 喊住，我哋扮 Dave 嘅特質逐個嚟啊！嗱，我哋睇下你哋有幾熟悉 Dave 啊 ？OK， 我哋先由 Gordon 開始。好啊。Dave 冇錯 ，Dave 嘅特質。3、2、1。哦，幾似喎，幾似。我諗到個。好，跟住到Ian Hans。好，Dave 係啦，1、2、3。咩嚟㗎？應該係邊種啊？抽筋。驚佢咯。幾有喎你。OK，Dave 覺得係咪咁啊？我哋去團。差唔多呢個。大家。好，跟住到黎智森 ，Dave 係點樣㗎？1、2、3。喊住唱。會後悔嘅你信。你一定後悔。
OK， 好到 Bosco，Bosco 你嘅 Dave 係點樣㗎？點解你要咁做啊？點解你要咁做啊？呢個係幾時啊？呢個係幾時啊？有冇 feel？有冇 feel？呢個係幾時啊？佢講咗好多次嘅，撞冧水樽嘅時候啊，佢哋。我記得，OK。點點解你要咁做啊？幾好喎！誒，牛可唔可以等一等先？唔該，攞一攞先。可以，咁 Marcus 先啦。Marcus 嘅 Dave， 1、2、3。我哋彈咗啊，彈咗啊。我驚啊！再等啦，睇下你啊。嚇！邊有？我都有少少微呢個。係嗰個。佢反彈啊！唔係係應該係進步咗嘅時候。進步咗。OK。呢個唔係等先，唔係呢個唔係呢個唔係我發光個位。其實但係我覺得你哋個個都扮 Dave 呢一面，但係冇扮到 Dave 平日所有話題都能夠同大家共鳴嗰面。我明啊，我明啊，我真係明，跟住反個版。好啦，牛牛，我就係想扮呢個啊。牛牛你扮咯咁。我 OK 啊，我明喎，我知我 OK 你講咩喎，我明喎，其實 OK 喎。喂，我明啊，其實喂你等先，我講先，我明。我冇咁誇張，講真。唔係牛你有。OK。你等陣先，我其實我明啊。好，有人出題，OK。我由簡單嘅開始先啦。1、2、3，扮牛牛。哎呀，早咗添咩？逐個解讀。牛牛你 get 唔 get 佢哋點解呢個係？呢個係咩意思啊？因為有一次係田中嘅。佢有一次唔係田中啊，係反話。我記得啫，反話我記得我哋嗰次訪問咧，我哋係要用個反話嘅模式台，即係就話唔好聽反話，千祈唔好聽。唔好聽啊！係咁樣。OK。牛牛有啱啱有邊個係唔似你㗎 ？Marcus 點解 Marcus 先扮㗎？做咩咧？我諗到你，你知唔知啊？唔知咩 OK 啦，呢個80分。咁 Dave 係點扮㗎？好簡單喎呢考下佢。我扮呢個。冇啊 ，Bosco 用緊。呢個冇啊，呢個有啊，呢個有啊。有喎，呢個有 feel 喎。有次喺廁所你冇得扮 L 哎呦，咁係扮嘅。好，跟住福利1、2、3俾心。默契啊！呢個你識唔識玩㗎？默契3、1、2、3，係冇默契嘅。OK。好。OK， 好啦，跟住下一題，1、2、3，好食嘅表情。3、2、1。你呢個動作嚟喎，呢個唔係表情。OK。黎智深，你呢個係咩表情？好食咯，即係我讚緊個餐。Gordon，你呢個係咩？你平日個樣。OK。好，睇下啲人問乜先。佢冇人賭。Ian Hans 可唔可以賭？唔可以，冇嘢賭。佢賭緊屎忽啊！頭先嗰個樣，冇嘢賭，好食到賭屎忽。可唔可以講下賭屎忽呢個係點嚟啊？冇啊，冇人講過呢句説話。有啊，我上次喺 Alvin Lie 講 Alvin Lie。係你上次話去，因為我哋去烏溪山，跟住佢話賭屎忽，我一定係去台灣。跟住點樣佢話對唔住？最尾真係去台灣。好彩，最尾我都驚咗半秒啊！真係，大家可以睇下到時嗰集就知。我真係驚咗。仲喺度。係真係。屎忽仲喺度。冇話到邊個嘅屎忽。邊個屎忽？好 OK，呢個唔係默契題，但係呢個題目幾好。OK， 1、2、3，做翻造星99強張相嘅 pose。哇！做緊啦，1、2、3。1、2、3 ，hold 住，俾大家 cap 翻啊！造星99強張相嘅 pose。
OK， 大家 cap 翻俾對翻，喺 Flash 度 tag 佢哋。一定係摸膊頭㗎。你係摸膊邊度頭？痛就冇一定係頸痛㗎啦。頸痛就冇呢度。我冇啊， OK 我係好似兩塊。我係幾正常。你係出前一丁啊嘛？哦，你係咩路地啊？唔係啊，你洗完面嗰個頭。哦，出前一丁啊你！有兩條喺度啊嘛。係 OK 啊，洗完面做飛之後咧，好，有人問而家 spot 入邊嘅清潔擔當係邊個啊？哇！一定係呢啦。我哋1、2、3講出嚟，1、2、3。Mary。邊個？其實係誒，全員咯，牛咯，係嘛？唔係咯，我一齊咯，係一齊。嗱，我覺得咧，嗱，我可以講唔係邊個咯，但係唔係邊個？我覺得係冇咗呢個崗位，因為我係培養到大家都識自動處理。哇！好偉大你，多謝食大過嘢家。啊？好，個 boss 好冷笑喺度。好啦，我睇下先。哦，呢個都幾好啊！有人話收到入男團嘅表情反應，1、2、3。OK。其實係正啲明係反應係冇乜反應，反應唔切啊！即係你個反應係已經勁到係唔好知咩反應。 Harry，你有冇鬧過佢哋？我出題，我出題。我係咩係扮 Mary？我3、2、1，我哋扮 Mary 嬲嗰陣時。好3、2、1。拜。好啦，我冇嘢啊，我冇嘢，真係唔會嬲。走得咯喎，走得啦你哋。係啊。我唔食啦，我減緊肥啊！唔係其實個表演係你哋㗎，唔係其實個表演係你哋㗎。你哋夠，唔好掂我啦。你哋夠膽，你哋就逐過嚟。多啦，你多我 OK，我冇事。我真係冇事，你哋我冇事啊，你。 Ian Hans 2次，3次 Ian Hans。Bosco 你唔使拍啦。得啦，咁樣 pass 埋位。得啦，拍 reels 啦。以後拍 MV 就用拍 reels 嘅形式拍啦。唔拍啦。Mary 係反我拍。呢個全部都反話。 Mary 做翻見佢哋7個男團嘅份，做唔到 Mary 唔上得嘅。 Mary 唔上嘅今日。想問 Mary 你平時喂照顧 sport？大家可以問其他嘢啊，可以問下啲佢哋嘅嘢。 Mary 你先，想問 Mary 你平時照顧 sport 攰唔攰？無論攰唔攰，好辛苦，辛苦你啦。有心有心。咦？問下先，好，你哋而家1、2、3講出末日入邊最快死嘅人。咩啊？你哋覺得喺末日入邊最快會死嘅成員？OK， 1、2、3，邊個嘅？點解咧？可唔可以講下咧？點解係先講逐個嚟？我講先，因為末日咧，如果係有嗰啲怪獸咧，通常咧食都食過大隻啲。喂，你呢個好好入嘅呢個下一個。我反而覺得佢會即係如果有啲咩大災難咧，佢係咁執自己嘅頭執翻正先。跟住就要沖涼，跟住咧沖唔到兩日，要孭幾啲水？我要改，跟住冇水又缺水，死啦！咁我死啦！我同你講，我要敷孖屎啊！但係如果敷孖屎。末日我一定係生存得最好嘅，因為我會適應咗呢個環境生存。同你講。咁有生蒜你食唔得？有嚟講咩？得翻檸檬同埋山蒜，檸檬就 OK，我剩翻薑同埋檸檬，薑同埋山蒜， OK 嘅。剩翻山蒜，山蒜我會俾我隊友，但係剩翻自己一個啫喎。生存我係種食佢嘅葉咯，算食咗我哋。算啦算啦。點解有人係咪有人投搶牛牛之後就係 Dave 啊？啊！咁點解係 Dave 咧？點解？我覺得佢淨係識對住個海灘唱歌咯。佢哋唱末日之歌。因為佢漏咗啲吉他，佢翻去攞咁。點解我冇俾留意？佢漏咗啲吉他喺個，我條命嚟㗎。係啊，所以佢最早拜拜。不如我哋講呢個幾得意喎。咁如果我哋假設當每個人都係末日入邊會死得最快嘅人，你覺得佢係因為啲咩？我哋逐個嚟啊。哥頓喺末日入邊會死得最快，你覺得佢會因為啲咩？我唔會死喎。佢因為就係好想同啲僵屍打交。我打交，自己害自己打交。
煮埋俾啲僵屍食，打得煮埋俾佢哋食，紅化咗。咁 Ian Hans 係會因為啲咩嘢喺末日度死得最快？想做識水嘢。唔係佢練太多嘢，仲練緊。唔係啊，佢戴緊耳機練舞啊！知每日啊，練下條排緊舞。呢個邊度嚟㗎？做咩啊？做咩咁樣？係啊，食咗。你嘅 ending function 嚟？你點解都係白色嘅？喂，F1啦，做咩爬過嚟？ OK。咁黎智深係因為啲咩原因喺末日度死得最快？跑得太慢。快過你啦！唔係啊，中暑係啦，中暑呢個得啦，呢個中暑。 OK。咁 Bosco 喺末日入邊係因為啲咩死得最快？哦，因為太多人面就係見到佢喺度笑。係啊，佢見到啲喪屍，你做咩笑得咁開心？啲喪屍笑得咁開心，第一個咬你，第一個就咬你。好，咁 Marcus 咧 ，Marcus 係因為啲咩 Marcus，其實我真係其實佢應該唔會寫 parkour 喎，我應該係飛躍最勁嘅喎，都係死，因為佢死我死係因為要食口水尾。唔係因為我哋隊友都死晒。唔係佢死嘅原因應該係因為佢俾我哋擁咗去攔住啲喪屍。哦，因為佢會幫我哋頂。係佢幫你頂嘅。哦。佢會要諗下，佢會跳河，真係都會跳河救人。好嗱，我哋今晚都有團綜啦，10點半。咁不如我哋預告下今晚嘅團綜係啲咩，同埋可以講下今晚呢集團綜你哋嘅少少感受，等大家睇嘅時候就更加知道啦。我哋今晚嘅團綜係講煮飯。俾屋企人食。 family warm。煮嘢食，你哋有咩感受啊？呢一集就準備定紙巾。最溫馨嘅一集。準備定就係薯片。準備定花生。有薯片嘅，開薯片。期待小蓮姐登場。有人話今晚邊個喊得最勁？咦，不如大家估啊！我覺得應該係歌手。今日邊個考試嘅？應該唔係。應該係你見我頭先係咁扮邊個就知邊個㗎啦。唔使估啊，睇預告就知㗎啦。係啊。但係有啲人我都冇 expect 過嘅，都幾感動。好係啊，都唔係啊，我都唔知佢喊乜。又啱。哥頓最拿手嘅甜品係咩啊？ brownie， 芝士糕。brownie 真係幾好食，唔係黑芝麻芝士好好食。但我覺得你個杜拜朱古力其實都好有一次。第一次就係哦，係啊，嗰個杜拜朱古力好你話你好食。請慢慢啲，大家都好好食。有人問 Sport 有冇煮嘢食俾個 Mary 食？係有㗎，我係食過哥頓整嘅杜拜朱古力，好好食。咩？你冇食過我哋整個西蘭花咩？冇喎。哇！好好食喎！其實你哋煮嗰啲仲好意思攞出嚟俾人食？好好食喎！嗰個係粉嚟嘅喎。其實你應該試下個 rosemary 嗰個。有人問喎，有人問你哋，OK，有人問你哋寧願零碳定係寧願食蟲？食蟲。零碳。零食蟲。我都似咁食蟲。零碳啊！零碳舉手，黐線死食材舉手。唔係未食過啊嘛。唔係食蟲係一時嘅。零碳要驚幾日？零碳係咯，我唔得啊。唔係，你睇下佢好似開咗個竅門咁。開咗幾條？即係佢驚咗，即係你諗下，我哋要防走。唔係，我想講 Alvin 你一定要扮你嗰幾日疑神疑鬼嗰啲狀態，真係好好笑。唔係扮嘅係真嘅。唔係啊，我而家叫你演翻俾大家睇嘅。Bosco 你試下，你試下做佢側邊嗌佢嘅人。Alvin，試衫啦 ，Alvin。佢長期都係勁驚。唔係啊，我真係 feel 到你明唔明啊？即係我覺得真㗎。我要重新認識哥頓啊！我你知我嗰次俾佢嚇完之後，我係完全唔敢同佢講嘅，我唔想望佢，我唔想同佢有任何眼神交流。我見到佢樣已經諗翻佢嗰個奸樣，證明我演技太。大家可以睇翻嗰集咧，佢去到最尾咧係冇表情，個完我留意咗好耐。邊個？你咯。哦。係啊，真係啊，佢係放空，表情放空。係。有冇人飲過哥頓沖嘅咖啡？我幾中意嗰個芒果味嘅喎。哥頓係咪大家都知我哋會喺台灣㗎嘛個團綜？哥頓係帶晒沖咖啡嘅工具去台灣㗎。冇啊，因為我驚嗰飲唔到好嘅咖啡或者飲唔到好飲嘅咖啡，之後我就成套 equipment 帶咗去台灣。哦，有人問邊個成日俾人鬧？誒，你哋估啊！我哋1、2、3默契遊戲篤出嚟啊！成日鬧。
哇！邊個成日俾人鬧啊？好，俾邊個先？即係我諗佢係講緊俾 Mary 鬧。你做咩啊？你冇住我？好，一、我諗唔到喎。二、三。有份啊！你夠唔夠膽講俾人鬧啲咩啊？哦，咁又好似有。唔係嗱，我自己公道覺得，我覺得 Alvin Bosco 嗰個。點解？係。佢哋兩個都自你㗎啦，佢哋兩個都自你㗎。IH 有人估，哇好多人估 IH 啊！ I 就冇咁多喎，好似。但 IH 鬧親嗰啲都金㗎。係啊，咁啊，係咩？ IH 係最怒火最大。係通常一鬧就不可收拾。係啊，我嗰啲係真係。不過平日嘅話，我覺得 Alvin 係多嘅。關我咩事啊？我唔知點唔係你解係多你問下佢關你咩事啊？你問佢。係喎係喎。鏡頭後邊嗰位。 Alvin 會唔會驚咗朱紅毅㗎？我驚啊！黐線㗎。黐線嘅。朱紅啊！好 ，Sport 邊個記舞步最勁？1、2、3指。Dave 有精英班講真，只有 Cash out。 Cash out。我心態啦，開始唔係我跳新嘅就 OK 嘅。新嘅就 OK。幾好啊！我哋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哋而家 Sport 每個月都有一個 mission 係會做嘅，你哋可以同大家 share。哦，yes。係啊，你可以問下大家有冇啲咩歌如果想提嘅，就可以話俾我哋聽啦。我講。分享下。就係我哋決定咗，就係每個月我哋 sport 都會自己有一個內部嘅一個跳舞嘅一個點講咧？團跳練習團練啦。我哋就會大家一齊七個人一齊就踩一隻 K-pop 嚟，希望可以提升我哋嘅跳舞水平。所以咧，我哋今個月都開始咗呢個計劃，所以就每個月都會揀唔同嘅 K-pop 去跳，所以大家都可以留言你想睇 K-pop，同埋我哋都會盡力練，冇錯。大家就可以見到 Dave 嘅舞步。同埋大家都可以留意我哋每一個月嘅可能一個好少嘅 dance practice， 應該都會出俾大家睇嘅。如果跳得好嘅話 ，yes。Yeah。 Battle。好，睇下大家嘅 comment 先。Alvin 有冇一刻真係嬲咗 Gordon 啊？冇啊！我係純粹我唔想同佢講嘢。佢驚。我係驚咗佢多過嬲，我冇嬲過佢咯。我心諗啊，呢條友幾好戲，我真係由頭信到落嚟。係幾好戲嘅。好咁多位導演聯絡下我。咦，都係嗰條身，都係嗰條 OK 㗎。Sport 入邊邊個玩樂器最叻？哦。哦。啱啱佢先開拉之前玩一陣吉他，我覺得好勁，真係好勁。咁大家有冇識咩樂器？可唔可以每個講下？好多全部都係吉他。係啊，我想我哋團好多人都彈吉他。係咩？Gordon 又識 ，Ian 又識 ，Alvin 識 ，Bosco 我識少少。Bosco 識 ukulele。識 Bosco 咪學打緊鼓咩？係啊，我而家係學緊打鼓嘅過程中，同埋我本身自己都識 ukulele， 所以我都識兩樣。你唔係都有學少少吉他咩？係啊，同埋而家都係學緊吉他同埋打鼓兩樣一齊學。我有學 saxophone 同鼓。係啊，識 saxophone，大家有見過？我細個其實係識拉小提琴。我識喎。真係㗎？我細個有練到7級㗎啦，最尾冇考到。7級我淨係識即拉係你考7級。唔係我練緊7級啲考試過啦，最尾冇考到。我唔記得點解。考級好緊張。唔想俾佢嚿錢啊！即係都好啦。唔俾。但係而家應該唔係好識拉㗎咯，太耐冇拉啦。有份拉啦有份拉。欣慳係咪識 saxophone 啊？係啊。好勁啊 OK 啦，咪個造星睇咗啦，就係咁樣㗎咋。好，有人問 Sport 入邊邊個最有 fashion sense？哇！1、2、3指。知咗啦。 1、2、3。好唔 real 喎，大家都。我練舞嗰條。嗱，你哋最公道，你哋最公道講句。你哋講邊個最有 fashion sense？ 梳我件衫先，今日我着咗我嘅我今日咧呢套 OOTD 咧就有我最喜歡的穿的是 OOTD 呢隻相啦。咁呢個
嘅，同埋有呢個超級嗰個睇下呢個天使得邊都帶埋，你睇下天使得。跟住有副呢個嘅眼嗱，呢個係透視裝嚟嘅，你記唔記得？你知。OK， 夠啦，仲有我呢個手錶啦。有人話歌聲好嘛，fashion test 好好，有人問我哋幾時可以再見？好快啦，大家可以留意住21號詳情就之後就會知啦。邊個除咗哥頓之外，邊個煮嘢食最叻？1、2、3。我識煮。我識整，識煎牛排。佢話佢煎牛排真係好勁。佢係真係有啲，我覺得要揾翻係咪？佢真係有一手。煎牛排幾好。我煎牛排。有人問我呢個問題好，呢個問題好有深度啊！馬先，佢話你哋有冇每個人嘅你哋最大嘅恐懼係啲咩啊？哇！好有深度啊！呢個好，我哋由最有深度嘅哥頓講起。乜？我恐懼？係啊，你有冇恐懼啊？恐懼啊 Mary， 我唔驚。可能係都係一啲工作上嘅嘢咯，但係點講咧？我喺度講嘢。最緊要有嘢做。最驚。係咯，最驚冇嘢做咯，冇嘢做就唔係咁好。嗰日。OK， 好，我哋到下一個最有深度，右邊右邊咯。 enhance。我最恐懼係後悔。哦。會唔會 elaborate 少少啊？都冇喎，即係我恐懼後悔係因為我覺得，我覺得好似，與其驚做咗，我會驚做得唔夠或者冇做，所以可能係會恐懼後悔。係真係要咁有深度嘅呢個問題定？我見佢問得咁有深度，咪問下咯。咁係啊，係後悔咯。好，跟住 Alvin 冇乜深度，但係都可以分享。我最驚遲出門口咯，因為遲出門口就會遲到啊，所以遲到會點？好大鑊嘅遲到。依家幾點啊？我約你哋幾點㗎？我約你哋幾點？我 call 幾點啊？今日遲咗1分鐘都係遲啊！我最驚遲出門口。OK，右邊。我最大嘅恐懼係冇錢啦，冇錢都幾驚，因為冇錢就冇得行街，所以冇錢係一個。你呢個標籤嘅，你知啊？冇錢 OK， 上邊牛。我最大嘅恐懼係我做咗等我先。我最大嘅恐懼係我做嘅嘢會失去意義咯，即係我個人失去咗意義，失去咗自己，失去咗最大恐懼。有冇試過啊？有試過，不過係唔緊要嘅嘢。講翻啦。係。Marcus。我有恐懼，我有恐懼係失去你哋啊！哇！你咁玩點玩啊啫？體驗下啲恐懼啊！係失去佢，失去佢哋啊！唔係你哋啊！sorry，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係 spotlight，唔好意思，好，隔離。我諗應該係失去我咯，死咯。係你都真係。咁你好快。喂，講嘢小心啲。掌嘴。 touch wood 啦你。touch wood，好簡單，我唔死咗。好，呢個問題 Helen 問我哋。Helen 問出道到而家最俾到滿足感你嘅係乜嘢？我講先。唔係，我覺得係Helen。係 Helen。點解咧？因為
我好中意佢其中一條片，哦，即係因為有次我哋有人生日，佢拍一條片過嚟，好開心。好，未諗到。我自己都有一刻嘅就係超級咯，因為超級嗰晚對我嚟講都幾有意義，同埋因為我覺得企喺亞博嘅台度表演，同埋嗰晚有進我對我哋7個都係幾特別嘅人，所以對我嚟講好有意義，同埋對我嚟講係嗰啲 sport 嘅里程碑咯。我覺得有意義係最滿足，我覺得係滿足7個一齊跳舞嗰陣。點解咧？因為你跳得好好。唔係我唔係跳得好好，即係平時嘅唔係啊！即係當你真係按操表演嗰陣，我幾中意，即係7個人一齊喺台度。OK，好，跟住我覺得最滿足係我哋拍 Spotlight MV 嘅時候。哦，點解咧？我覺得大家聽住個音樂之後，大家一齊第一次做緊同一件事係好有感覺。即係我有時會聽翻 Spotlight 嘅時候，我都會諗翻起喺凌晨嘅時候，我哋仲拍緊，我哋仲喺度努力緊。即係雖然大家好眼瞓，但係大家都會可能嗌醒下大家，同大家傾下偈，嗰個感覺係幾開心。好，下一位。我覺得最滿足嘅係我哋喺 Times Square 上台前聽到你哋叫我哋嘅名嘅時候嗰一瞬間。係 YouTube 咩聲咧？好，跟住啱啱 Alvin 咪未講？其實我都就係呢個係超級，因為上台嗰個感覺實在係太超級，即係嗰個感覺係好有深度啊！呢個對象係好似得咗嘅感覺咁咯，就覺得好滿足。多謝你哋。喂，嚟自深度。梁子 Enhance。我最滿足嘅 moment 可能係我哋有一次321嗰個次先，係即係我哋去到嗰個台好大啊，但係我哋即係都望到好多觀眾有 support 我哋，之後我哋行出去嗰條 T 台咧，嗰個 feel 好有 feel，即係同佢哋 interact，跟住佢哋又好似都 support 我哋嗰個 feel，第一次覺得一個好大嘅場，但係都好多人望住我哋，然後俾掌聲，嗰個幾有 feel。係咪講晒？係。好，有人問下首歌係團歌定小組歌？我分啦嚇。係喎。下首歌我哋係等陣先，我哋下首係講。下首我哋係小組歌。小組歌。找一找啊！如果有得重做一個造星 item，你哋會揀邊個？可能係汪汪大。其實可能係冇，有啲佢哋都覺得都 OK。係啊，我可能會係99強。rematch 可能嗰個係流局。揀咗呢首歌，我太冒險啦，我冇再搞啲咁嘅嘢啦。仲有冇啊？但係其實大家都 OK 自己。即係啲少咯。嚇點解重爽多次啦。啊係嘅，我嗰個係爽多次。純粹爽多次，跟住跌多次。好啊，喂，不如我哋講下一啲鼓勵嘅嘢啦，都嚟到呢個，因為我哋一陣間要一齊睇團綜啦，所以我哋會喺團綜之前就會同大家拜拜啦。咁所以我哋不如佢哋差唔多就係團綜。係啊，可以啊，所以我哋就開始講下啲其他嘢啦，睇下你哋都可以繼續問問題嘅。你哋覺得邊隻舞最難跳啊？我覺得我人生跳過最難嘅舞係嗰日嗰個。係嗰個舞，我要聽上嚟嘅。唔係，我覺得 Spotlight 係最難，如果成首嚟講。對呢個 Spotlight。邊個最難嘅舞啊 Spotlight 都 OK，最難嘅舞。我覺得我喺 dance 跳啲嘢都幾難對我嚟講，因為嗰陣時啱啱學跳舞咧，但係喺 dance 上面係個個都識跳舞咧，之後個個都係。即係我又要同佢哋一齊學喎，但係要 catch up 佢個 level 就係佢哋一開始就學勁難嘅嘢咯，所以 yeah。我想好多人講話 Dave 嗰條片已經過咗5000要找數，所以我喺度提一提你，因為太多人講啦。跳住唱。
係要跳啊！係啊，好，跟住啦，有人問，如果你哋每人揀一隻動物代表你哋會係咩動物呢？咁我哋由牛牛開始。我會揀大象，我揀大象代表自己。點解？因為大象係一個好有，大家見到，佢係好有一個共情啦，同埋係會好幫助其他小動物嘅一個物種，同埋佢係好有人性，好通人性。即係簡單嚟講就好情感上好有呢個共鳴啦。係你牛牛嚟，偶像啊！偶像。好，大象 OK，Marcus。獅子啊！點解咧？因為嗰邊嗰隻。好有霸氣咯，唔會俾人好白老虎唔會俾人恰咯，可以保護到身邊嘅所有人。係咪有人蝦你？你話俾我聽。冇喎，哇！已經咬死咗佢。邊個？唔喺度好，跟住 Dave。我啊，你咪狐狸嘛？係啊，我啲 fans 覺得我似。咁你覺得自己似唔似？都覺得你似。佢覺得我似，唔係我咧之前同 Mary 同我哋玩過個心理測驗咧，佢揀3個動物，我記得嗰陣係揀好似有揀狐狸、狼同埋豹，我揀呢3個。我唔知點解幾中意嗰啲好型嗰啲動物，我哋覺得呢幾樣嘢都好。咁所以你係佢係內鬼，我係地。你揀一隻動物啊！你揀一隻動物先啦，你點都要揀一隻先啦而家。咁狐狸。狐狸 OK，好，再落 Gordon。我之前有認真諗過呢個問題。點解會認真？我係一隻狗嚟㗎。點解咧？因為咧我 Goodbye。你係咩品種先？我諗可能係Golden Retriever 嗰啲咯。點解咧？因為咧，我係啲唔係好坐一定啦，同埋咧我係要定時定候去放風，即係我放風嘅方法咧，我係去跑步咯。即係如果我唔去跑步嘅話咧，我會唔開心嘅咯。所以我覺得我係隻狗嚟咯。好好啊，好 Enhance。我覺得我係一隻斑馬。啊！係啦，首先啦，就因為我中意斑馬啦。然後我覺得係因為我覺得佢有兩隻色，即係佢黑白間條嘛。但係咧，你其實就唔知道咧，佢係一隻白色嘅馬，有黑邊定係黑色嘅馬有白邊。咁所以咧，其實你又好難去知道佢實際上邊啲係佢表面，邊啲係佢內裏。所以我就覺得斑馬係一個好有神秘感。係，同埋咧，我覺得佢如果即係就唔講呢啲啊，即係佢都算，我覺得佢感覺俾我好 calm， 我覺得佢，即係望到佢就覺得佢好平靜。斑馬係有故事嘅斑馬。斑馬好超係咩？佢斑馬線。佢嗰個斑馬嘅發色係真係會令到即係呢啲食者睇唔到咯，即係睇佢哋講，即係聽我講咗。所以睇佢哋超嘅原因係有。我真係一個 supportive 嘅隊友。我哋好，跟住 Alvin 咩動物？我先都諗咗一陣嘅，我諗下，可能我會覺得似係一個熊貓，因為我覺得我係好中意 hea 嘅，成日都好中意攤喺度啦，即係咩都唔做攤喺度。但係我覺得我又好中意玩，所以我覺得熊貓有時玩嘅時候都幾似我，所以又中意 hea 又中意玩。好，關曉龍。我會揀樹熊啦。哦。我記得之前玩，因為我覺得一嚟咧，其實因為我平時瞓覺咧，我就係咁樣攬住一條嗰啲枕頭嗰啲，好似即係一條嘅攬枕，我就覺得好似成隻樹熊咁樣曲住嚟瞓啦。同埋我覺得樹熊真係聽咗啲背景都覺得好得意啊，因為原來佢平時食開嗰塊葉咧，其實係有毒㗎。係啊，所以咧啲熊唔係尤加利葉叫做，所以咧所以你咁中意食紫蘇葉？係嘅，所以中意食紫蘇葉啦，同埋。即係嗰啲有毒咧，所以嗰啲樹熊咧其實 actually 係溫溫黃黃嘅，所以咧啲樹熊有時會喺個棵樹跌落嚟，所以就係咁解，所以都好 Q 啊覺得。OK，好啦，咁所以呢一幕而家開始，你哋本身啱啱講你哋代表嘅動物，你哋就對住鏡頭，我數1、2、3，就做翻嗰個動物出嚟，咁就俾大家 cap 圖。我哋而家記錄
第一年出到 sport 講自己嘅動物，我哋每年都問一次睇下佢有冇變。死啦啲諗。好，準備諗，俾10秒你諗，10、9、8、7、6、5、4、3、2、1。OK， 嗱我叫 recap 一次，牛牛係大象，跟住 Marcus 係獅子 ，Dave 係狐狸 ，Gordon 係狗 ，Ian 係隻巴馬，大笨象都可以講。跟住之後 Alvin 係熊貓，跟住 Bosco 係樹熊。OK， 完成。 Yeah 好啦，咁我哋都嚟到尾聲啦，咁大家我哋都鼓勵一下大家啦，到最後，跟住我哋就一齊睇團綜。好，加油！大家記得要喺團綜 cap 啲畫面出嚟 tag 佢哋喺 Flash 度，哦因為其實我哋係唔知大家中意睇邊一個部分，即係邊啲係你哋覺得好笑，邊啲係你哋覺得好睇。希望睇完團綜你哋會開心啦，無論你哋成績如何， Yeah 記住呢個開心呢個晚上。冇錯，我哋陪你。Yes。好，我哋最後 wrap。拜拜。Run up。我覺得咧，其實咧，而家呢個成績咧係代表唔到一切嘅，即係好似睇我哋咁，我哋其實即係有啲人今年先考 DSE，有啲人就考咗幾年啦，好似我咁啦。但係咁我哋嗰陣時都覺得 DSE 就係一切咁，哇！你好似炒咗你就死喎。但係你諗下，我哋而家 DSE 考咗咁多年，都冇諗過我哋會無端去玩龍舟攞咗個獎㗎嘛。即係我想講嘅就係人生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你諗下，我哋無啦啦由幾年前考 DSE 去到我哋入埋男團去龍舟攞個獎，我哋又攞埋個新人獎喺邊度？喺度。即係咧，所以就唔好俾呢一刻嘅成績去關死自己。係啦，冇錯。所以俾信心自己啦。好笑啊 ！Helen 話佢係 DSE 考生，佢而家好緊張揾估啦。Helen 唔好緊張，唔使緊張，唔使緊張。 OK。一齊搭船。所有嘢都係注定嘅，我覺得無論係點都好，即係一定有個原因，即係你就算考得好定唔好啦，最後都會 lead 你去一個你應該要行嘅路。所以你要相信呢個係計劃嘅一部分，咁就冇事㗎啦。我哋拜拜啦！我哋嘅完，不如我哋用。唔係，我覺得你講得太好啦。唔係，我都想講，即係我覺得咧，如果咧你考到個唔好嘅成績或者好嘅成績都好，點解咁細聲？即係我覺得你要接受佢啦，同埋我覺得你將佢變成一個最好嘅選擇。冇錯。當你做好人，好事就會發生嘅。係啊。好慈善啦，好事先啦。説好心，説好事，我哋嘅 closing 不如就用牛牛嘅你個廢物，我哋你個廢物。嚟到做，我哋而家我哋而家1、2、3就完啦。太快俾人發我哋嘅 DSE 考生會唔會覺得？我哋唔係冇我哋唔係講你個廢物，呢個考得咁好嘅，把馬。你個考得咁好嘅，你個廢物。考得咁好嘅。咁叻仔得唔得㗎？拜拜。拜。喂，你真係好想分啊！全中見。我哋10點半記得睇99台，有心定期話。